嚟到法蘭克福，你開唔開心啊？唔開心啊！但係我好快就可以翻上山嗰度噶啦，因為我要攞白麵包送俾婆婆啊！你唔走得噶，你嚟到呢一間屋就要同我做朋友，一齊讀書噶啦。如果你仲未識字嘅咧，第日一定會俾人笑噶。我以前成日都覺得好悶嘅，又冇朋友陪我傾偈，所以好唔開心噶。但係以後我一定會好開心噶，因為有你陪我一齊讀書，仲同我一齊玩添啊！要讀書啊？係啊！哇，係白麵包啊！唔准多手，快啲坐翻低啊！你呢個細路女啊，真係冇禮貌，一啲教養都冇。你而家好肚餓咩？我只不過想攞啲白麵包俾到個婆婆啫嘛。阿迪魯海道，你唔好再喺度狡辯啦吓！當自己犯錯嘅時候，就要坦誠咁道歉。哎呀，你呢個細路女啊，真係麻煩噶啦！仲唔坐低？你企喺度做乜嘢啊？嗰張係凳嚟噶，快啲坐翻低啊！唔該你啊！咁係唔需要講唔該噶。好痛啊！呢度係邊度嚟噶啦？爺爺，約瑟，係啦，尋日弟弟姨姨帶我嚟噶喎。法蘭克福，呢度就係法蘭克福啊！好似喺個窿裏邊咁樣嘅。阿迪魯海道，阿迪魯海道，你喺邊度啊？阿迪魯海道，你做咩咁樣整條裙啊？睇下幾可愛。嗰啲咩嚟噶？係老鼠啊！老鼠啊！老鼠啊！好得意噶，真係好得意噶，睇下，係咪啊？冇錯係啊！你摸下佢啊，滑溜溜噶。但係不如你放佢哋走啦，老鼠媽媽一定會好緊張揾佢哋噶。係喎，咁好啦，等我送你哋翻去屋企下。走得好快啊！你乖乖地唔好喐啦。好熱噶。得意啊！你好中意貓噶？係啊，好可愛啊！我以前係同山羊狗仔一齊生活嘅。你中意就送晒俾你咯。係咪真噶？送晒俾我啊？梗係真啦！你屋企喺邊度噶？係直謝曼屋企啊！啊，直謝曼家族係嘛？梗係知啦。
不如一陣我送咗啲貓過去先啦，好嘛？我可唔可以帶呢一隻翻去先啊？就你中意啦。多謝你啊！入嚟啦。好對唔住啊，我遲咗翻嚟。你坐低先啦，阿迪魯海盜。我一陣間咧會同你詳細再講清楚噶啦。不過而家我係咁意同你講下先啦。無論係咩人都好，喺未經許可下離開屋企，到食飯時間仲留喺街度，係冇教養，一定要受到懲罰嘅。做咩，海迪？係咁嘅。係貓嚟啊！係啊，係貓仔嚟噶。唔好啊！快啲放翻佢出去啊！頭先嗰件事喺上完堂之後要詳細同我交代。好啦，老師啊，而家請你開始上堂啦。係咁開始啦。咩事啊？係送俾克拉娜小姐噶。送俾我嘅？攞入嚟啦！教會嘅負責人話呢個籃裏邊嘅嘢係送俾克拉娜小姐嘅。係教會負責人？係咩嚟嘅咧？一定係教會送嚟多謝我哋嘅。哦，老師啊，發生咩事啊？羅迪米管家，請你唔好驚，係鬥貓嚟噶。咩話？吓，係貓？冇埋你啊！走啊！走啊！都幾可愛啊！識跳嘅，佢哋好似好開心咁喎，好可愛啊！西巴斯，是你哋。飲杯水先啦。哎呀，我個心仲卜卜咁樣跳。你話應該點樣罰阿迪魯海盜好咧？係啦，搵佢落地牢，唔俾嘢佢食，好唔好啊？但係佢又會攞啲老鼠出嚟玩噶喎。吓，哎呀！羅迪米管家，有電報啊！吓，哎呀，大件事啦！直謝曼大人要翻嚟啊！吓，係爸爸，爸爸佢幾時翻嚟啊？喺聽日上晝就會到噶啦。聽日啊？你話聽日啊？哎呀，真係好啦。我要好好準備先得啦。阿老師啊，我失陪先啊。係。係咧，克拉娜。克拉娜嘅爸爸中唔中意克拉娜噶？咁仲使問嘅？梗係中意啦。點解啊？點解你會知道嘅？因為係咁嘅，爸爸佢每一次翻嚟咧，都會帶手信俾我噶。仲有啊，唔知咁啊。其實我咧亦都好中意我爸爸噶，所以我知道爸爸一定好中意我啫。咁又係，一定係咁噶啦，冇錯啦。實在太好啦！啊！主人已經翻咗嚟啦！主人已經翻咗嚟啦！爸爸好似已經翻咗嚟嘞喎。好嘛，西巴斯，好歡迎你翻嚟啊，主人！幾精神咁喎，別來無恙嘛。託主人你嘅鴻福，我冇事啊，多謝關心。好啦，我翻嚟啦，羅迪米管家。好歡迎你翻嚟啊，主人。克拉娜佢係咪喺2樓啊？
係啊，小姐等你翻嚟啊，真係等到頸都長埋啦，主人。嗰一位由瑞士嚟嘅小妹妹喺邊度啊？哦，佢同小姐一齊喎。係啦，主人啊。我翻嚟啦，克拉娜。爸爸，你翻咗嚟啦！好啦，等爸爸睇清楚下你個樣先啊！我已經3個月冇見自己個女噶啦，爭啲唔認得係啦，添啊！爸爸你聽我講先啦。呢個咁靚嘅女仔就係我個女嚟噶啦。係啦，爸爸，不如等我介紹我個好朋友俾你認識啊。哦，呢位一定係由瑞士嚟嘅嗰位小妹妹啦。係啊，佢叫做海迪啊，爸爸。海迪，呢一個就係我爸爸啦。嚟啊，海迪，同我握下手先好冇？多多指教啊！點樣啊？你係咪同克拉娜做咗好朋友咧？克拉娜佢好好人噶。真係好啊！聽到你咁講，我就放心啦。事情已經發展到好嚴重嘅地步啦。哎呀，我應該點講好咧？總之就一片混亂啦。克拉娜同嗰個細路女好似好好咁，我就睇唔出有啲咩問題啦。哎呀，唔係咧，主人啊，你唔知嗰個細路女佢做過啲乜嘢？嗰個細路女啊，成日帶埋啲污糟邋遢嘢翻屋企噶。污糟邋遢嘅嘢？冇錯，係啊。仲因為我罰佢而報仇添啊！唔知喺邊度帶埋啲貓啊、老鼠啊咁翻屋企喎。唔單止咁啊，仲突然之間咧又唔知走咗去邊，叫佢讀書啦，佢又唔俾心機喎。哎呀，我硬係覺得咧呢個細路女所做嘅嘢咧，都好難理解嘅。仲有啊，我有時仲覺得嗰個細路女咧好古怪咁樣噶。啊？你覺得佢好古怪啊？咁就得噶啦，係咪好可愛咧？好似好開心咁啊！係啦，海迪啊，唔好意思啊，唔該你可唔可以出去斟一杯好好味嘅水俾我飲咁咧？要凍噶？係啊，就幫我斟一杯凍水入嚟啊！係。克拉娜，我有啲好緊要嘅事想問下你嘅。爸爸問你嘅嘢咧，你一定要好好咁答我，知道嗎？海迪佢好想翻去瑞士嘅山上面啊！佢想翻去揸羊奶啦，睇夕陽下嘅景色啦，同狗仔一齊喺草原度走嚟走去啊！咁嘅事我都係第一次聽啫喎。但係我唔想啊！我唔想海迪離開呢一度啊！佢帶老鼠同貓嚟呢一度，唔係想整蠱人噶。海迪佢只不過係想有多啲朋友㗎咋，呢度淨係得我一個，但係佢喺山上面嗰陣係有好多好多朋友噶，所以克拉娜，你係咪好中意海迪啊？冇錯係啊，爸爸。係啦，西巴斯啊，可唔可以叫海迪翻嚟咧？係係啊，佢應該喺廚房嘅，你快啲去啊！係，主人。有啦，好嘢！好凍啊！小妹妹啊，請問聲你可唔可以俾杯我飲下咁啊？隨便啦。點啊？夠唔夠凍啊？
真係好好味，因為你我命都長幾年啊！再見啦！再見啦，小妹妹。唉，你拎啲水去邊度啊？去直謝萬先生屋企啊！因為直謝萬先生屋企啊，你專登由咁遠嚟攞水㗎？乜直謝萬屋企冇水，要嚟呢度攞嘅咩？唔係啊，冇啲咁嘅事啊，因為直謝萬先生想飲啲凍嘅水，所以我未走嚟。你真係嚇親我啦！好啦，唉，同我問候下直謝萬先生啊，講佢知，話我好多謝佢杯咁好飲嘅水。再見啦！再見咯！嗰個細路女成日都係咁噶，佢今日梗係有興致到，所以走咗出去玩啊！佢係已經試過好多次噶啦，無緣無故咁啊走咗出去啊！主人，主人，我哋已經翻頭揾過晒噶啦，但係都揾唔到佢喎。哎呀，佢究竟走咗去邊呢？主人啊，你睇下，咁樣成何體統啊！我諗今次咧都要我親自出馬先得啦！哎呀，真係俾佢激死啊！細巴士，準備馬車啦！係。哎呀，喂，海迪，你去咗外邊攞水啊？咁耐嘅？係啊，我出咗去啊。海迪啊，哦，因為直謝萬先生頭先同我講話想飲啲好凍嘅水啊嘛。但係個個水井都有好多人喎，咪攞唔到水咯，所以我明白噶啦，海迪，我明白啦，好多謝你。凍唔凍啊？點啊，爸爸？好清涼啊！我咁大個人都係第一次飲到啲咁好味嘅水嘅啫。啊，係啊，喺嗰個水井嗰度咧，有一個白頭髮嘅叔叔話好多謝直謝萬先生俾佢飲咗呢一杯咁好味嘅水喎。哦，究竟係邊個嚟嘅咧？嗰個人嘅心口嗰度抬住一個金色嘅陀錶噶，仲揸住一支有個碼頭嘅士的添啊！啊，我知道啦，係醫生先生啊！係我嘅醫生嚟嘅。係啦，爸爸，醫生先生一定會覺得好奇怪嘅啦。我哋竟然要人咁遠去攞啲水翻嚟喎。係啊，係都唔出奇噶。做乜嘢啊？做咩咁好笑嘅？冇嘢。主人咧係咪叫我啊？啊，請坐。係咁嘅，其實呢件事係關於海迪噶。我想繼續收養佢，俾佢留喺呢一度啫。哦。以我呢幾日所見，我發覺嗰個細路女都好正常啊。對於克拉娜嚟講，嗰個細路女喺呢一度，可能對佢有幫助都未定嘅。哦，但係咁啊，管家，我知道你做嘢一向都好認真嘅。我諗嗰個細路女可能都會帶俾你一啲麻煩，為咗可以減輕你工作上嘅負擔，我已經叫咗我媽媽過嚟幫你手噶啦。吓，可以有機會見到主人嘅母親大人啊？係啊，冇錯。哦，原來夫人佢大駕光臨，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榮幸啊！係咩？聽到你咁講啊，咁我就安樂晒啦。我以後可以放心去旅行啦。好啦，羅迪米管家，真係好多謝你啊！喂，早晨啊，直謝萬先生。啊，早晨啊，海蒂。日日都係爸爸唔好啦，為咗補償咧，我有個消息要話俾你聽嘅，當係禮物啦。嫲嫲佢真係會嚟啊？係咪真真㗎？㗎，我已經寄咗信俾佢噶啦，佢應該一個星期到咧就會到噶啦。點樣啊？中唔中意嫲嫲你啊？吓？多謝你啊，多謝你啊，爸爸。你終於都笑翻啦，克拉娜，你實肯俾我旅行噶啦，啊？好啦，俾你去啦，爸爸。快啲翻嚟啊！快啲翻嚟啊！
la la